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 Florence， 今日帶大家嚟到學士台中層 F 單位，實用面積為649尺，係一個3房嘅單位嚟嘅。我哋一齊睇下。一入到嚟咧，見到一個好寬闊光猛嘅客廳嘅，客廳嘅景觀係望到海嘅。咁客飯廳係非常分明啦，呢個位置就係飯廳。再睇埋廚房先，廚房係一個好四正實用嘅廚房嚟嘅，明火煮食啦，星盤龍頭、抽油煙機、雪櫃已經有齊㗎啦，亦都有好足夠嘅儲存空間。走廊行入去第一間房咧係浴室嚟嘅，有面盤櫃啦，係一個企缸，企缸隔離咧就放一個洗衣機嘅。咁呢個廁所係一個光廁嚟嘅。第一間房嘅窗台已經做咗書台㗎啦，隔離夠放一張3尺嘅床。而第2號房間咧就做咗一個入牆嘅衣櫃嘅。第3間房除咗個入牆衣櫃之外咧，第3間房係一個套廁嚟嘅。配置有面盤櫃啦，隔離有個儲物櫃啦。呢個廁所咧係一個浴缸嚟嘅，咁同隔離個廁所一樣都係光廁。望入埋個景觀先，3間房咧都係望到海景嘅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歡迎聯絡我啊！我係中原地產 Florence。